嗱，嗰邊咧就係龍海二路噶啦，咁嗰度咧都要巴士坐下，咁對面咧就係嗰個即係正對住嗰個對面咧就係嗰個公園上城啊，嗰度都有一個站嚇，即係西湖村園同埋愛心巴士都係嗰度落噶嚇。咁對面咧隔離嗰度咧就係嗰個五月廣場啦，下低嘅地上咧都係100%開噶嚇，各式小食都有噶嚇。咁嗱，對面咧仲有一條食街啦嚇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咁呢度咧呢個小區咧就係海匯花園啦。係咪呢度好多嘢食嚇？朝頭早咧就有好多菜啊嗰啲賣噶啦嚇。嗱，而家咧呢個陸陸續續咧啲人都出咗嚟擺檔噶啦。我喜歡吃那個。而家就係5點10分咯，咁樣嚇。哇，都好靚啊，係咪？好正啊！嗱，呢邊呢條道咧都係好多食嘢噶嚇，咁嗰邊行過去咧，即係唔使2分鐘咧，就係到五月廣場噶啦嚇。乜都有得買嚇。即係如果要去沙田地鐵站咧，就係小區樓下嗰度坐266嚇，一個字一班車嘅，直達沙田地鐵站嘅。嗱，呢一條街都係噶啦嚇，生果啊、熟食啊，係咪？同埋有賣嗰啲粟米啊，好多嘢賣啊！粟米10蚊4條。嗱，啲番茄好靚，嗱呢啲都有好多餸啊！仲有嗰啲雞蛋啊、農產品啊，乜都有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嗱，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屋苑啦，咁慢慢望一望呢度嘅綠化先啦。佢都有細蚊仔玩嗰啲滑滑梯啦嚇，有老年活動中心啦。咁呢個建築咧就係派式嘅建築嚇，佢總共咧就係有4棟噶嚇，一棟咧就即係加埋嗰個商業樓咧就係要5棟噶嚇。不過咧每一棟咧都有1、2、3單元嚇。咁佢總共戶數咧就係916戶噶嚇，係2017到2018年入伙。物業管理費咧就係1蚊4嘅嚇。人車飛流，有2層地下室嘅，車位咧都係達到1比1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先啦。佢總成交路程咧就係24層嘅嚇。咁而家介紹呢度咧就係23層，咁就係一個鳳凰城啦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嗱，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電梯間噶啦。今日嚟清水灣咧介紹一套鳳凰城嚇全新裝修。咁我哋而家慢慢介紹下先啦。嗱，就係2厘4戶噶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呢個單位望一望。嗱，呢個單位咧佢就係獨門獨戶噶嚇，係咪？咁長一個走廊都係你一家用得到嚇。就係換咗一個口測門，密碼鎖成碌卡就係5合1，遠程監控噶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南北通透啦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呢個廚房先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咧係一個1字形嚇，咁都係好闊綽啦，係咪？咁呢個位咧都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嚇。咁呢個茶室咧都要備好嘅嚇。嗱，呢邊係一個落地窗啦。咁其實係一個室外陽台，佢打通咗噶啦嚇，視野非常好啊！嗱，一邊喺度洗菜都望到山景啊，視野非常好啊！嗱，呢邊咧都仲聞得到嗰條河，係咪？咁嗰度咧就係菩提園嚇，海匯花園啦。嗱，呢度就係海匯花園。咁嗰度高路嗰邊咧就係星和丹的噶嚇。我哋而家咧就又喺房間望一望先。
咁呢個客廳嘅開間咧都有3米2嚇，做咗吊頂啦，有埋中央冷氣啦。咁再望一望呢個大陽台先，呢個大陽台都係幾 OK 噶，都幾闊綽。咁一樣啦，即係對住嗰條河啦，嗱係咪？咁呢邊咧就係三元大圍城啦，呢邊咧就係3期、4期、5期喺嗰邊啦。咁呢邊咧嗱喺呢邊過去咧就係嗰個豐源上城啦。咁呢條道咧就係嗰個龍海漁路噶啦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睡房區先，先望一望呢個工位啦。咁都係做咗一個夾斷啦嚇，因為窗啦、通風效果都 OK 啦。咁呢個廁所都係好闊綽嚇，呢度就係一個坐廁啦。咁呢個就係分開式嘅嚇，咁呢度就係洗面盆，都係全自靈嘅嚇。咁我哋望一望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，佢擠咗個米5嘅床咧，都做到3邊落床下，呢邊咧都可以望到山鏡，視野非常好啊，係咪？間房啲視野都非常靚嚇，呢個係鳳凰城嚇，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收納櫃到頂嘅嚇，咁望一望第二間房先，咁呢間房咧佢都係做咗個米5嘅榻榻米嚇。咁呢邊係一個窗啦，一個飄台啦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書台，就係咁樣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收納櫃啦嚇，有我到頂嘅。咁我哋到咗呢個主人房望一望，先望一望個洗手間啦。其實主人房嘅洗手間都好闊綽，都做到一個弧形嘅夾斷嚇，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嚇。一個智能馬桶嚇，嗰邊都有一個窗，通風效果非常 OK 嚇。即係嗰啲磚咧都係灰色嚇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收納櫃啦嚇，呢邊就係，咁呢邊咧就係擠咗個米8嘅床啦，都算係3邊落床啦。咁呢邊咧係一個飄台啦嚇，一樣對住嗰個三元大圍城嘅嚇，就係咁樣啦。視野都非常好嚇，間房咧都係即係方方正正，採光非常靚嚇。咁我哋呢套房咧就望晒啦，咁我哋總結下呢套房先啦。呢套房咧，佢就係95個平方啦，就業主報價就76萬嚇，即係呢個價錢咧都仲有得傾噶嚇。係3房2衛2廳南北通，首付咧就11萬，貸款咧就65萬，預供咧就2740蚊。呢間房咧即係有2個衛生間啦，又係南北通啦，係嘛？即係一家人住咧係非常 OK 噶嚇。大家覺得呢套房值唔值得入手咧？下低留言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上方要我微信同埋WhatsApp，我哋包住包送嘅喎。咁我哋呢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